好，各位同學，你哋好。我哋今日咧就繼續講二進制嘅。咁上堂其實我哋教咗啲乜嘢咧？就教咗講，如果一個數據嘅長度係幾多 bit，佢就可以代表到幾多嚿嘢啊嘛。舉個例，如果我哋有6 bit 嘅長度嘅時候，我哋話二進制唔係0就1㗎啦。咁所以每一 bit 咧都有2個可能性嘅。如此類推咧，我哋就有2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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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咁樣。OK， 就即係2嘅6次方有64個可能性。但係最細個數字咧就係0.00000，最大個數字咧你一晒佢咧嗰個係幾大啊？就係63。OK， 最大嗰個 max 嗰個數啦嚇，就係你當係咁樣啦，呢個係個範圍啦。佢永遠咧就係組合數量嘅減1嘅，呢個係63嚟嘅，係我哋就會話呢個 max 咧就係呢個 max 嚇，就係2嘅6次方減1就會係63。咁所以組合嘅數量同埋最大數永遠係爭咗1嘅。OK， 咁另外有啲題目咧就調翻轉頭咁問你啦。當我而家有64嚿嘢，譬如有64隻顏色或者有64隻文字，佢就要求你答翻佢，究竟我需要幾多 bit 啊？咁你就用 log 去計噶嘛。咁我哋就會撳計數機，撳 log 2,log 4，咁佢咧就會係幫你計翻就係log 64 to the base 2啦，咁於是乎咧就出咗嚟話俾你聽係6 bit 咁就搞掂㗎啦，得唔得？就係咁簡單嘅數學嚟嘅啫。好啦，咁咧跟住上次咧亦都開始去講緊，究竟喺電腦裏面我哋點樣去儲存一啲數字嘅咧？嗱，如果純粹係正數嚟講咧，基本上就非常之簡單，你中二三學過呢啲嘢㗎啦，就係將佢撳機轉二進制。OK， 咁你當然唔撳機，你可以用短除法都得㗎啦嚇。咁唯獨是我哋喺電腦科同數學科有咩分別咧？數學科就好似有無限資源咁樣嘅 ，OK， 佢就會話俾你聽，轉咗出嚟有幾大，佢俾幾多空間你擺個答案，冇限你長度㗎嘛，係咪？但係電腦科就會有限長度㗎，佢會話俾你聽，而家我嘅電腦咧淨係得8 bit 嘅位俾你啊，得10 bit 嘅位俾你啊，嚟到去擺呢個數據。咁如果你個數字太大，轉完出嚟超過嗰個空間嘅話咧，咁佢就叫做 overflow 啊嘛，對唔對？我哋要睇住有幾多位可以擺到嘢㗎。咁所以我哋就要知道啦，你有咁多 bit 咧，你其實最大咧就擺到幾大嘅。咁呢個 case 咧，我哋就係講緊 maximum 個數值有幾大啦。8 bit 嘅空間，我最大就擺到2嘅8次方減1，即係擺到255，如此類推，16 bit、24 bit。咁而我哋考試其實最終係最盡啦嚇，可以考到幾多 bit 咧？我哋考試最多係16 bit 嘅 ，OK， 24 bit 嘅佢係唔會考你㗎嚇。好啦，嗱有少少難度嘅，點解咧？陣間我哋嚟緊就會發現到㗎啦。你嘅呢個計數機唔係叫電腦 ，OK？ 呢個係你考試用嘅計數機啦。呢個計數機有幾多 bit 咧？佢係得10 bit 嘅啫 ，OK？ 咁而我哋考試裡面咧，佢話最重可以考到16 bit 喎，所以有機會有啲 case 未必你下下淨係撳機可以搞得掂嘅。OK， 因為考試最多16，咁你如果啲13、14 bit 嘅嘢咧，你個計數機可能就會有啲位佢棘棘地。咁當然我哋有方法去解決呢啲問題嘅。好啦，嗱我哋咧上堂就處理咗一個叫做無負整數啦，就係當啲嘢咧就淨係得正數嘅時候，佢講到明呢個無負整數嘅方法去擺嘢，咁點做啊？撳機，跟住有位剩就要補0。你呢條題目如果就咁擺1000咧就唔啱嘅，因為佢講到明6 bit 啊嘛。6 bit 俾你，你而家擺咗4 bit 都仲有位剩，咁你就要自己補0啦。記住撳完機即刻要補0，你唔好做完一大輪操作先至嚟到補0啊！因為陣間咧呢個係簡單啫，陣間有好多操作嘅，你就如果做完一大輪嘢先至嚟補0咧，你就會錯噶啦。OK， 撳機補0，撳機補0呢個動作係一抽過要做晒佢嘅。咁如果撳完機出嚟已經超過6 bit 咧，你就話呢個叫 overflow， 咁好簡單啦。呢啲咧就係上堂教嘅嘢啦。好啦，咁今堂咧，我哋就開始另一個課題。呢個課題咧就係講緊，如果我哋唔係淨係想擺正整數，而係連負數都想擺落電腦度嘅時候，咁我哋應該要點做？嗱，問題就嚟啦，因為咧我哋喺二進制下低咧，我想擺埋負數，即係唔單止有正4啊、正5啊，我仲會有負2啊、負3啊。舉個例係溫度咁先算啦 ，OK， 我想記低呢個城市嘅溫度啊嚇，咁於是乎咧，咁有機會去到0下噶嘛，咁所以咧，我哋都有個方法將啲咁樣類型嘅數字咧轉成呢個二進制嘅。咁我哋有咩方法咧？嗱，你可以諗一諗，有一個方法咧就叫 sign and magnitude 符號及值表示法。嗱，但係講到明先，呢個方法咧電腦係唔用嘅，計數機都係唔用嘅，只不過我哋學習嘅時候會講一講嘅啫。
OK，咁呢個方法其實係咩嚟咧？符號及值表示法咧，其實就似我哋十進制嘅正負數表示法嘅。譬如十進制下低正三就係擺個符號，就係正三；負三咧就係擺個負數喺前面，跟住就三咁樣，係咪？你先擺咗個符號，就代表住佢正定負，跟住就擺個數值喺度嘛。咁呢個咪就係叫做符號及值表示法咯。有符號先，跟住有幾大個數字咁樣嘅。用呢個方法嘅二進制可唔可以擺到正負數咧？擺到，不過佢有少少問題，我哋陣間會見到啦。OK， 好啦，喺呢一圖我哋叫符號及值表示法下低咧，我哋就用一 bit 嚟到表示究竟佢係正數定負數。通常用最左手邊個 bit 就表示佢係正定負啦。咁好簡單嘅啫，零字頭代表住正數，一字頭代表住負數。咁所以咧，我話俾8 bit 你咧，其實我淨係用一 bit 擺個符號，你得翻7 bit 可以擺個數字嘅喎。OK， 個數字喺後面嗰度嚟嘅嚇。好啦，咁所以如果俾呢一抽嘅二進制你咧，零乜乜乜，咁零字頭就代表住佢係正數啦。後面呢抽嘢咧就代表住係01，咁即係3啊嘛。咁所以呢個就正3。咁如果你想表達負3嘅話咧，咁咧一字頭就係負啦嚇。後面嗰7 bit 咧就代表住佢數值就係負3咁樣。咁呢一樣嘢聽落去咧，同十進制好似樣啊嘛，都幾 make sense 嘅喎。OK， 咁所以咧就係第一個我哋要學嘅叫做攞嚟擺負數嘅方法啦嚇。不過佢有缺點嘅，陣間會睇到。好啦，第一個缺點就係佢有2個零啊。我哋會有一個叫正零嘅東西，有一個叫負零嘅東西。你睇到啦，呢個零字頭係零啦，係正啦嚇。跟住後面係零咁解啦嚇，呢度係零啦嚇。呢個一字頭係負啦，後面呢度咧就係零喎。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有2種零嘅。There are 2 zeros。Two ways to represent a zero， 另有2個表示法。嗱，聽落去問題唔係好大，但係呢個完全係違反咗我哋數學嘅概念嘅。你諗下，你數數字係點數啊？3、2、1、0，跟住係咩啊？負1㗎啦嘛。你唔會3、2、1、0、負0、負1咁樣數㗎嘛。咁佢呢個咧就係因為多咗個負零喺度啊，其實會搞亂咗我哋成套數學嘅。OK， 咁同埋咧，我想講呢一套方法點解冇電腦用、冇計數機用？佢係唔可以做到算術嘅。你諗下，我哋平時點解呢一個可以做到加數啊？其實係好多智能喺裡面嘅。你知道呢個一正一負係互相抵消咗，數字相同，所以你就話佢係零啊嘛，啱唔啱？但喺電腦嘅世界咧，佢咁樣嘅喎，啱唔啱啊？我假設下俾4 bit 你啊，咁呢個咪正3啊，呢個咪負3啊，咁佢係咪會加埋01抵消，跟住後面呢個抵消唔係咁諗噶嘛，佢就會1加1係2，逢2進1咁樣啦，出咗嚟唔會係0嚟嘅。OK， 佢逐必玩噶嘛，咁所以咧呢一套方法咧喺二進制下低電腦嘅世界係做唔到計算嘅，啱唔 OK？ 咁所以咧我哋話呢套方法2個缺點，第一個缺點就係 two ways to denote a zero， 第二個缺點佢 cannot perform arithmetic calculations， 佢唔能夠進行算術操作，佢計唔到嘢嘅。呢啲咁簡單嘅數學咧，用呢個方法係搞唔掂嘅。OK， 好啦，咁唔緊要，我哋知道佢其實有問題啦嚇，但係都要咧知道究竟喺呢套方法下低，我可以擺到個數值係幾多至幾多。嗱，首先咧，如果喺呢套方法下低嘅話咧，咁我最細個數字就唔會係0噶啦，最細個數字係負數嚟噶嘛，即係我好似分咗一半去擺負數咁樣噶嘛，啱唔啱？同意呢樣嘢啦嚇。咁我舉個例，我有 n 咁多 bit 喺手嘅時候，咁實際上咧，我就唔好當自己有 n 咁多 bit，因為攞咗頭1 bit 嚟到去擺個符號嘅時候，我真正呢度可以擺到嘅長度係得 n 減1 bit，呢個同意啦，係咪？我得呢橛可以擺到嘢噶嘛？當你有 n 減1 bit 喺手嘅時候，最大嘅數係咪2嘅 n 減1次方減1啊 ？OK， 因為個長度而家係 n 減1啊嘛，記住係2 power 翻個長度減1就係我哋最大嘅數啊嘛。呢個就 maximum 擺到嘅最大數值。OK， 咁而最細嘅數咧就係呢個嘅負數喎，因為對稱啊嘛。譬如我最大嘅係擺到正63，最細就擺到負63噶啦嘛。呢個理解啊嘛，最大去幾多，最細幾多，咁所以最細嘅數咧就係負2嘅 n 減1次方減1啦。OK， 舉個例，你有8 bit 喺手咧，最大就係2嘅7次方減1。OK， 你唔好當自己有8 bit 啊，因為頭1 bit 攞嚟擺符號，咁所以你得7次方得7 bit 嘅啫，2嘅7次方減1。
好啦，最細負括弧2嘅7次方減1，所以當你有8 bit 喺手咧，你最大擺到127，最細擺到負127。OK， 同樣道理，16 bit 喺手就係2嘅15次方減1，同埋負括弧2嘅15次方減1，就係咁樣嘅。OK， 呢一條式咧，你要隨時可以推論到出嚟嘅，要隨時可以寫到出嚟㗎，唔難嘅。你要記住，你得翻 n 減1 bit 用咁就得㗎啦。OK， 做到啊嘛呢樣嘢。OK 啊？唔緊要，我哋陣間會有好多練習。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先。如果有條題目就話將有一個數字轉成 sign and magnitude 符號及值表示法，咁我哋應該點處理呢？嗱，首先第一件事，呢個係正數定負數先？呢個係正數。正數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你同平時一樣撳機補零就已經得㗎啦。OK， 所以咧你唔好諗住嚇學校教你咩反轉啲嘢啊嗰啲，正數係唔使搞咁多嘢嘅。所有嘅正數都係撳機補零完。OK， 咁所以咧，當我哋有25喺手嘅時候咧，我哋想將佢轉成符號及值表示法，25撳機變成11001，轉成呢個樣，完未啊？未完，因為俾8 bit 你啊嘛，所以就前面補零，咁就搞掂㗎啦，補3條零。問題係得一樣嘢嘅啫，同頭先嗰啲無符整數有咩分別啊？唯一嘅分別就在於，你記住你唔好當你有8 bit 用。你頂多得7 bit 用嘅啫，因為俾8 bit 你咧，你個數咧就要擺喺後面嗰7 bit 嘅。OK， 咁所以咧，你撳完機之後，你一定要有位補呢個零。OK， 一定要有個位擺個符號啊！你撳完機出嚟已經有8 bit 嘅話，你冇位擺你個符號咧，就已經叫 overflow。所以你記住，佢話俾8 bit 你咧，你就當你得 n 減1 bit 用。OK， 當得7 bit 用，你最盡，你只能夠個數字部分擺後面呢7 bit 咁解。OK， 咁係成個動作同之前正數無符整數係冇分別，都係撳機補零噶啦。但係記住就係一定要補到呢個零咯，補唔到呢個零佢就唔係正25啦，係嘛？所以咧7 bit 或以上，唔係7 bit 就係最盡啦，以上咧就已經叫 overflow 啦。好啦，咁但係如果我哋係負25咁點算先？負25咧，我哋先揾咗個正25出嚟先，撳機補零，咁呢個咧就係正25啊嘛。補到個零字，咁佢誒變咗正嘅字頭啦嚇。咁後面當然係25啦嚇。咁呢個係正25，揾到正25，負25係點嚟？就係 negate the first bit，將第一 bit 反轉，呢個就由正25就變成一字頭就變咗負25。由於你前面一定係補到個零字先係正數嚟噶嘛。咁所以呢個零字頭就變咗一字頭，就由正25變咗負25啦。咁呢個咧就係負25轉成8 bit sign and magnitude 嘅嗰套簡單嘅方法。OK？ 好啦，咁咧你幫我做一條簡單嘅題目。而家我俾6 bit 你，跟住用 sign and magnitude 符號及值表示法，將佢呢一紮數字轉成二進制。OK？OK， 應該好快手可以做完呢一條題目噶啦，搞掂咯。好，嚟，8俾6 bit 你，將佢轉成 sign and magnitude。記住第一件事諗一諗用咩方法啊 ？sign and magnitude 咧，呢個係有正有負嘅，可以擺到正數，亦都可以擺到負數嘅。咁你就唔好當自己個數字可以擺足6 bit 嘅空間。
你就一定係得5 bit 空間用，有1 bit 要攞嚟擺正負嚇。OK， 咁所以好啦，8呢個數字將佢轉成二進制1000，咁啊撳機完未啊？未，要補零，呢個先係正確嘅答案，得唔得？撳機補零，呢個就正數啦，唔使加任何嘢噶啦，正數就係咁就完。咁如果負8咧，就將呢度頭1 bit 由正0就變咗負數，就係1字頭，跟住後面就照抄，咁呢個就負8，呢個做到啦，係咪？我知啊，所以我係啊，好啦，咁跟住咧正15咧就咁嘅，通常交學費嗰堂係實有啲同學要排一輪。OK， 咁呢個咧就正15啦，就係111100，呢個就正15。咁負15咧就係將頭1 bit 轉做1字頭，就呢個係負15，101111，有冇問題 ？OK， 嗱我見過有啲同學咧就亂嚟嘅，點亂嚟法咧？佢哋就會咁樣寫我好唔中意呢種習慣啊！就係撳機補零，跟住反轉第1 bit 就變成咁嘅樣。我唔知點解佢要將呢幾嚿嘢咧畫個等號落去啊 ？OK， 畫等號呢個當然係一個好錯嘅習慣嚟啦嚇，因為呢個同呢個根本就唔係同一樣嘢。譬如呢個係正15，呢個係負15嚟噶嘛，咁你唔應該將佢哋畫成一個等號噶嘛。正15等於呢個，負15等於嗰個。係咁樣寫嘅，得唔得？唔好建議畫等號啊嚇。好啦，正32，咁我哋撳完機之後咧，發覺已經係6 bit 咯。我有冇位補零啊？冇位補零，咁呢個咧就唔使寫答案啦，直接話佢係一個 overflow 日出錯誤。OK， 好啦，正32日出，負32咧，咁冇個零字頭都冇得反㗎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日出錯誤 overflow。OK， 非常之簡單。好啦，咁所以呢一條題目啦，我哋好快速咁做咗佢。負13俾咩1至7 bit 零數機構檢查位。OK， 佢咁嘅。呢一個就係你可以擺負13嘅地方。然之後咧 bit 0咧就要做個 parity bit 嘅機偶檢查位，記得咩嚟啦嚇？記得啊嘛，儲咩單數或者雙數咁多條1啊嘛。好啦，嗱。呢啲題目比較耐少少嘅，冇辦法嘅，因為二進制嘅題目咧，的而且確係舊啲嗰啲深啲嘅。OK， 以前係誇張㗎。如果你睇翻2002年之前咧，係會有考小數添㗎。咁當然嗰啲太深，我哋唔會做啦，係咪？咁但係咧有啲題目係即係幾值得參考嘅，係比較舊少少嘅。咁呢條題目咧，你會見到好得意嘅現象咧，就係 bit 7行先嘅，跟住 bit 0係擺後面喎。咁有啲同學就會好亂啦，究竟個符號位喺呢度嚟啊？定係喺呢度嚟咁樣，咁我想提一件事，如果佢就算咁寫都好啦，你都係由左至右攤過去就得㗎啦。OK， 由左至右咁攤過去，咁所以咧13，我哋試下將佢轉成二進制先，就係1101啊嘛，係咪？咁啊撳機之後咧補零，呢個就係正13，我哋做多一次係咪？負13咧就會係100101，呢個同意啦。OK， 咁我哋點寫啊？就直接寫落去啦，由左至右100101，然之後 parity bit 就講緊呢個係一個基數嘅檢查位，即係講緊要單數咁樣條1啦，本身要1、2、3、4、4條1㗎啦，咁啊雙數嚟嘅，補多條1做單數。OK，咁所以咧答案應該就係1001110，揾唔到嘅，答案咧，哈哈。有冇問題？咁好簡單嘅。好啦，嗱，咁我哋好快咁做呢度先。俾8 bit 你做 sign and magnitude 嘅話，最大最正數嘅數字係咩樣㗎？二進制，我可唔可以做8條1啊？唔會，最正嘅數字係0，跟住後面一晒佢啊嘛。冇錯，咁呢個咧就係正127嚟嘅。OK， 正127嚟嘅，即係括弧2嘅7次方減1咁樣嘅。OK， 最負個數字咧就係呢個嘅對稱啊嘛，最大正127嘅時候，最細就負127嘛，就負括弧2嘅7次方減1啊嘛 ，which is 係幾多啊？1字頭，跟住後面又一晒佢，呢個就最負嘅嗰個數字啦，咁樣呢個明啦，好冇？咁好簡單嘅啫，呢個係正乜乜負乜乜咁樣就叫 sign and magnitude 啦。好啦，問題就嚟啦，頭先我哋睇過呢個所謂 sign and magnitude 符號及值表示法啊嚇。sign and magnitude 啦嚇，譬如我哋當啦正3係點嘅樣咧？正3就係0011咁先算啦。咁你將佢頭1 bit 反轉咧，頭 bit 反轉
就會變成負3啦，係咪？因為呢個符號位，呢個後面咧就係數值位啊嘛。咁啊，俾1字頭係負數，跟住0、1、1呢個係負3。如果你將呢個動作再做多次，將佢頭一邊又反多次嘅話，咁死啦，好多個洞啊，咁樣啦，可唔可以分開用藍色啊？易睇啲 ，OK。好啦，將頭一邊再反多次，我都唔中意，我再畫過先。係，唔好意思，有啲強迫症。好 ，sin and magnitude 符號及值表示法0、0、1、1，我當頭一邊反轉佢，咁咧就會將佢變成負3，就係1、0、1、1，啱嘛？如果呢個動作你再做多一次，就會將佢由負3變翻做正3，同意啊？呢個好簡單嘅道理嚟嘅啫嘛，啱嘛？正數變負數，負數變正數，嗰個動作係對稱嘅 ，OK？咁頭先講過呢個方法咧係唔好嘅，因為佢有兩個0，一個叫正0，一個叫負0，係咪？即係0、0又係0，100又係0。咁呢個咧就違反咗我哋數學概念嘅，同埋佢唔可以做算術啊！你試下將呢兩嚿嘢加埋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佢加埋根本唔會出個0字噶嘛。OK， 咁所以好啦，我哋再進步下，將佢變成一個叫 ones complement 嘅東西，一補碼。嗱，一補碼咧，其實成件事同頭先都係好似嘅，佢嘅正數都係同一個樣嘅嚇。嗱，我想講，我哋學好多套方法，佢哋正數係同一個樣嘅，係負數唔同樣嘅啫。OK， 咁所以喺一補碼下低 ones complement 正3都係一模一樣，撳機補0都係呢嚿嘢噶啦，一定要補到個0字頭先係正數嚟嘅。OK， 冇位補0都係叫 overflow 嘅，得唔得？一模一樣。好啦，問題就在於反嗰度啦。如果你將佢反轉變成負數嘅時候，頭先淨係反呢一橛啊嘛，而家唔係，我哋乜都反晒，0就變1，1就變0，咁全部反晒，呢個就叫 ones complement 嘅負3。咁所以0、0、1、1咧就逐邊反轉佢啦。第一邊係反，第二邊都反。0就變1， 1就變0，就變成呢個，全部反晒。OK， 咁有乜好處咧？好處就咁嘅，譬如呢個係正3啦，呢個反轉晒叫負3啦。個好處咧就係令到佢正數同負數每一邊都剛好同對方抵消咗。OK， 你試下將佢加埋啊！嗱，雖然都唔係0嚟嘅，但係至少，呢個正數係呢邊係1嘅時候，呢度係0喎，咁啊剛好係會出咗個抵消嘅效果，出咗嚟會出咗一個好奇怪嘅，會出咗一堆1嘅。咁至少但係令到佢每一嚿好似互相抵消咁樣啊。OK， 有呢個感覺先啦嚇。咁啊望一望先咩叫4條1，我哋陣間會睇嘅嚇。咁好啦。如果呢個動作你再做多次咧，全部反晒佢，第一邊又反，第二邊又反，全部都反晒佢嘅時候咧，1、0、0咧要變翻0、1喎。咁所以咧正變負，負變正嘅動作咧係對稱嘅，啱唔 OK？ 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先，呢個 ones complement 同頭先一模一樣，正數都係撳機補0噶啦，唯獨是負數嘅時候係 negate every bit，係將每一 bit 都反轉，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咧，如果喺呢套嘅表示法下低，我哋話呢個係正0啦，佢都有負0嘅喎，係嘛？你反轉晒咧，佢都係會出負0啊。Two ways to denote a zero 啊，兩個0喺裏面㗎，有一個叫正0，有一個叫負0啦嚇。咁所以咧，究竟呢個會出啲咩啊？正3加負3會出咩？出個負0。OK， 咁當然負0唔係一個好好嘅結果，但係點都好過頭先嗰個古靈精怪嘅東西。OK， 咁至少正同負有一個少少相反嘅感覺啦嚇。好啦，咁所以呢套嘢咧都未係完美嘅，原因係佢有兩個0，佢違反咗我哋數學概念。正式嘅數學概念冇正0同負0冇兩嚿嘢噶嘛。咁同埋計咗個負0出嚟都怪怪地啦。OK， 咁所以咧都冇人用嘅，不過好過頭先。OK， 好啦，嗱喺呢一套表示法下低，同頭先一樣，最左手邊嘅代表住負號，0字頭代表住正數，1字頭代表住負數。好啦。我哋望一望先，喺呢套 ones complement 嘅下低，同頭先完全一樣。俾8 bit 你咧，你記住，因為而家係 ones complement，我哋可以擺正數，亦都可以擺負數嘅。你當個數字部分頂都可以擺7 bit 嘅啫。OK， 千祈唔好超過7 bit 啊！你撳完機一定要有位補0先得㗎嚇，要擺個符號位㗎。所以撳機咧就係111咁樣啦，補到0喎，呢個咧就係正7啦。OK， 咁呢個咧就正7正數嚟嘅。負7係點做咧？就係先揾到個正7出嚟先，跟住將佢所有嘢反轉 negate every bit 0 0 0 0 0 1 1就變成1 1 1 1 1 0 0 0，呢個咧就係負7嘅 ones complement 咁解啦，得唔得
呢個簡單嘅。好啦，留意翻嗰個所謂嘅範圍啊嚇。咁究竟我有 n 咁多 bit 喺手嘅時候，我可以擺到個 range 嘅範圍有幾大呢？同頭先 sign and magnitude 係冇分別嘅。當你有8 bit 喺手，你記住，因為頭一 bit 攞嚟擺符號啦，咁所以數字咧只能夠擺後面嗰7 bit 噶嘛，所以最大嘅數都係0，跟住7條1噶嘛，所以最大嘅數就係2嘅質次方減1，最細就係呢個嘅負數。OK， 負2嘅質次方減1，呢條式你要隨時寫到出嚟嘅。OK， 咁所以個範圍係冇分別㗎。呢個2嘅甚次方減1，呢個負2嘅甚次方減1係咁嘅，得唔得？冇分別嘅，一模一樣嘅，唔會擺多咗少咗嘅。好，幫我做呢條題目3.28，俾6 bit 你做 ones complement。OK 嘛？應該唔難啦，係嘛？喂，有同學係分唔到6同8嘅，我呢度係俾6 bit 啊，唔係俾8 bit 啊，唔知俾8個位我做咩啊 ？OK， 嚟，我哋睇睇先，第一題正數，然之後將佢擺成 ones complement 1寶碼，咁咧撳機8，將佢轉成二進制就係1000，完未啊？未完，因為俾6 bit 你啊嘛，同埋 ones complement 啊嘛，咁就一定要補到0喺前面嘅，補唔到呢條0咧，佢唔係正數嚟噶嘛，係嘛？所以一定要有位補0至好啊，咁所以補到0，撳機即刻補0，咁呢個就叫正8啦。負8咧，今次反邊啊？反正8嘅全部嘢，咁所以咧唔係淨係反呢度啦，後面都反晒啦。負8就係11011，O 唔 OK？呢個做到嘛 ？OK， 好啦，負15。咁我就先做咗個正15先，咁啊撳機補0，呢個係正15，負15咧嘅 ones complement 就110000，OK 啦，簡單啦，做第二次咯喎。好，跟住32係點嘅？32當你撳機咧就已經係6 bit 咯喎，你冇位可以補到個0啊。雖然呢個6 bit 好似擺得落，其實擺唔落，因為記住 ones complement 咧。一定要擺0字頭、1字頭，代表住佢正負數嘅。你執唔到多條0喺前面，佢唔知係正數噶嘛。咁所以呢個呢，我哋叫 overflow 日出錯誤。你只可以擺後面嗰5 bit 嘅位嘅啫，6 bit 已經 overflow 噶啦。正32 overflow，負32都係 overflow，O 唔 OK？搞掂啦嚇。好，即係其實呢個方法只不過係要注意住你擺嘅空間唔可以壓到最前咁解咯。OK， 好啦，咁呢，所以。喺 ones complement 下低最大最正嗰個數字係幾大啊？0，跟住後面7條1，俾8 bit 你嘅時候最大咧就係7條1噶啦，唔可以壓埋前面嘅。OK， 0字頭跟住一晒佢。好啦，最負嗰個數字咧就係呢個嘅反轉啊嘛，負127啊嘛，正127點樣反轉變負127啊？就10000，呢個先係最細嗰個數字。啱 OK？負127就咁嘅樣啦 ，get 啦嗬？玩得到啊嘛，玩得到咧，咁好啦，我哋咧又可以去我哋 Part 2嘅筆記咯喎，我哋進度都很好。嚟，我唔想你一嚟就揭第2頁，揭後少少先，揭去第15頁啊，我哋望一望呢度啊 ，OK。嗱，而家我哋望一望先，我哋已經學咗好多嘢啦，學咗4套方法裡面嘅3套。OK， 我哋重溫一次我哋所有嘢先至繼續。首先
咩叫無負？咩叫有負 ？OK 嗱，如果你全部都攞晒嚟擺正數嘅0至15嘅，呢個就冇負數噶嘛，呢個咪無負咯。OK， 咁但係呢啲可以擺到有正數又有負數嘅，呢啲咩 sign magnitude ones complement twos complement 咪叫有負表示法咯。OK， 呢紮咧係有分正負嘅，有正有負嘅，得唔得 ？OK， 好啦，咁我哋逐個睇睇佢先。如果無負嘅話咧，就即係全部攞嚟擺晒做正數喎。0000就係0，0001就係1，如此類推去到4條1咧就叫15。OK， 呢個好簡單，就係你中2、3學嗰套嚟嘅。OK， 全部都係得正整數嘅啫，冇負數嘅。好啦，如果有負數嘅話咧，咁我哋 so far 就學咗 sign magnitude 同 ones complement 啦。我哋望一望 sign magnitude 先。sign magnitude 00就係0啦，001都係1，其實同之前嗰啲無負整數冇分別嘅。所以咧，無論無負整數、符號及值、一補碼同埋嚟緊我哋學二補碼都好啦，0就係0咯，1就係1咯。其實正數係一模一樣噶嘛，啱啱？正數其實冇分編號方法㗎，正數係全世界同一樣，都係撳機補零㗎咋。OK， 係負數嗰度有少少唔同樣。OK， 好似呢啲1字頭嘅咧，頭先就叫咩8啊9啊10，而家唔係啦，呢個叫負0啊嘛，因為咧就分開1字頭就係負，後面就係0，所以 sign magnitude 呢個叫負0咁解。OK， 咁呢個叫負7，喺 sign magnitude 係咁睇嘅。喺一補碼下低咧，佢就都係負0到負7，不過咧就因為佢反轉咗啲位啦嚇，咁所以咧呢個就叫負0，呢個就叫負7，個範圍就係正7去到負7係咁樣嘅，呢個 get 啦嗬。好嗱，而家我想你做啲乜嘢咧？就係好集中咁望我哋啱啱學嗰套 ones complement， 我哋一齊去數下數字啊。OK， 當你有4 bit 喺手，0000就係0啦，向前進0001就係1啦，0010就係2啦。OK， 如果我向後退咧，向後退0001就係1啦，0000就係0啦，再向後退咧。OK， 諗下先，咩叫0000再向後退啊？我就講緊好似呢度係一個 cycle 咁樣啊，你當呢個時鐘啊嚇，0時0分再上1分鐘係咩啊？23.59分咁樣噶嘛。OK， 咁所以你當呢度向前進就咁嘅，向後退就咁樣嘅。咁所以0000如果再向後退咧，我當好似個時鐘去咗下面呢度嚟，就係111。嗱，有咩問題咧？你諗下，向前進就係0123，向後退咧就3210，再向後退就係-0、-1、-2。呢個make 唔 make sense？唔 make sense， 我哋數數字從來唔會咁嘅，3210--0、-1、-2，有問題噶嘛？問題出咗喺邊個度啊？出咗喺呢個度，呢個根本係不應該存在嘅。我哋永遠係3210就-1噶啦，呢個位唔應該係-0嚟嘅。OK， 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想點咧？就係盡所有嘅方法消滅呢嚿嘢，消滅咗呢嚿嘢咧，就天下太平噶啦。OK， 於是乎我哋就出現咗一樣嘢，就叫做二補碼。二補碼咧，佢就咁嘅。3210再向後退咧，就唔會有-0嘅，一嚟就去咗-1。由於佢冇咗個-0嘅關係咧，人哋去到-7嘅啫嘛，佢唔係啦，佢就-1、-2、-3，去到-7有埋個-8。OK， 好啦，呢個就 twos complement 特點，冇-0嘅，係符合翻我哋對數學嘅概念。亦都因為佢冇咗個-0咧，人哋負到-7嘅時候咧，佢可以負多一格，可以去到-8。OK， 呢個就 twos complement 嘅特點，明白？成件事點解要咁樣搞先啦嚇 ？OK， 好啦，我哋睇下點樣可以做到呢件事先。成件事同頭先個 ones complement 係好似樣，幾乎一樣噶啦。唯一一個分別，我哋望望佢。嗱，頭先咧喺 ones complement 下低咧，正數變負數，負數變正數咧，就冚唪唥反轉佢就搞掂噶啦嚇。咁喺 twos complement 下低咧，正三係同一個樣嘅，都係冇分別噶嘛。邊套方法正數都係同一個樣嘅嚇。反轉咗佢變負數嘅時候咧，有少少唔同啦。我除咗將佢反轉之外，仲做一個動作就叫加一。點解要加一咧？學校都叫你做呢個動作㗎。咁啊，唔知佢有冇解釋俾你聽啦。但係最主要呢個加一嘅動作就為咗整走頭先個不合理嘅-0，加咗1，嗰個-0就會消失㗎啦。咁所以咧，我將佢反轉變成1100，再將佢加1就會變成1101，咁變咗1101，咁就搞掂啦。OK， 咁好啦，正數變負數就係反轉加一。咁負數變正數係點咧？係咪要減一定點咧？唔係嘅。佢永遠咧正數變負數，負數變正數嘅方法係對稱嘅。咁所以你將呢一抽嘢好神奇地1100啊嘛，唔係 sorry 1101啊嘛，係咪？-3，你將佢反轉再加多1咧，佢會出翻0011嘅喎。呢組嘢又同呢組嘢一樣樣嘅喎，好神奇嘅喎，二進制。咁所以正數變負數，負數變正數嘅動作係永遠對稱嘅。OK， 全反加1就會變負3，全反加1就會變翻正3。OK， 好啦，咁所以咧。我哋 twos complement 係點做嘅咧？首先要反轉晒佢嘅。如果你做負數嘅時候，就將佢變 ones complement 啦嚇。記住係負數先要做呢個動作嘅啫。OK， 轉一補碼。咁然之後，如果佢係負數咧，你就要將佢加1。OK， 正數就唔使加咁多嘢啦，撳機補零完，唔使反，唔使加1嘅，得唔得 ？OK， 好啦，咁當我哋做咗呢個操作之後咧，
其實符號位都係睇最左手邊個位㗎啦，冇分別嘅，都係零字頭代表正數，一字頭代表負數㗎啦。不過佢好處多多。第一，佢可以進行算術操作，因為佢冇咗個負零，佢就唔會有嗰啲奇怪嘅情況發生。第二，佢得翻一個零啦嚇，同埋可以進行算術操作，兩個好處啊。OK， 好啦，我哋試下先，將呢個3同埋呢個負3，你試下加下佢啊。好神奇地咧 ，OK， 1加1逢2進1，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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出咗啲零喺度嘅。OK， 當然你話嚇突咗 bit 出嚟，唔好理佢住，因為而家我哋講緊得4 bit，佢會出到0000字尾嘅。OK， 咁最好神奇地呢套嘢係可以做到算術操作嘅。OK， 好啦，咁而我哋望下點做先。嗱，有17呢個數字，將佢轉做8 bit two's complement 咧。OK， 因為呢個係正17嚟噶嘛，咁所以咧你就好簡單嘅啫，撳機補零就得噶啦。重點係補到零就得噶啦，補唔到零就當然唔得啦嚇。OK， 撳機補零，咁呢個正17冇分別嘅，同頭先一模一樣，都係正數同一個樣。好啦，負17係點咧？先揾咗個正17出嚟先，撳機補零，呢個係正17。反轉晒佢，呢個變成負17嘅 ones complement， negate every bit， 把每一 bit 反轉，001就變110。OK， 跟住呢個完未啊？呢個係1寶碼嚟嘅啫，未完。我哋要將佢轉成2寶碼 two's complement 咧，就要做一個動作叫加1嘅。咁好簡單嘅啫，1寶碼轉2寶碼 ，ones 轉 twos 就要加1咯。OK， 個名都提醒緊你呢個動作噶啦。咁咧110啦，加1就係110，呢個就負17嘅 two's complement， 啱唔 OK？反轉加1，反轉加1，咁呢個咧就係負數嘅做法啦。好啦，我哋一齊嚟做一次。8將佢轉做6 bit two's complement。咁首先第一件事，8就係撳機補零，使唔使做任何嘢啊？唔好做。OK， 正數去呢度就點到即止，完。咁啊，正數撳機補零就全部嘢都完㗎啦。負8咧就首先將正8反轉，呢個係負8嘅 ones complement。ones 嚟嘅啫，未係 twos。twos 咧就要將佢加1啦。咁啊，識做噶嘛？二進制加1係咪？應該識㗎，唔識你撳機啦嚇。110加1就係負8嘅 twos complement， 就係11100咁樣啦。OK， 好啦，你幫我做負15先啊，幫我做埋 DE 咁樣啦嚇。OK， 應該咁簡單，係好快搞得掂，係咪？OK， 至少睇到你哋係做到係有啲嘢成功㗎，我見到嘅。好，一嚟就要個負15嘅 two's complement， 咁我咧都係按部就班咁嚟，先揾咗正15先，正數咧就係撳機補零。OK， 記住撳機補零一 set 做晒，你唔好走去反啊加1啊先至嚟補零啊，就會錯晒。撳機補零，撳機補零，即刻做咗，呢個就係正數。負數嘅 ones complement 就係全部反轉，負數嘅 two's complement 咧就係再加1，反完之後再加1。OK， 咁就啱㗎啦。咁記住咧，做完嘅時候 check 自己嘅答案，呢個應該係1字頭嘅，負數一定係1字頭啦。你發覺你做完之後負數係0字頭咧，你一定係做錯咗啲次序，係次序嘅問題。OK， 好啦，咁我哋跟住又試下做正32啊。成日都做㗎啦。32撳完機之後有冇位補零啊？冇位補零咪做唔到正數咯。咁所以呢個係 overflow。正32 overflow， 負32 overflow 啱唔啱啊？咁就唔啱啦。OK， 點解？記唔記得我哋講過 two's complement 嘅特色啊？ two's complement 嘅特色係在於人哋負到負7嘅時候，佢可以負到負8啊嘛，因為佢冇咗個負0啦，可以負多1格啊嘛。咁剛剛好咧，呢個負32咧就係正數擺唔落嘅，正32擺唔落嘅，但係負數係可以塞得落嘅最後尾一個位。OK， 咁你點知咧？嗱，好特別嘅呢個數，你要記一記，或者可能你要影佢，唔好話記啦嚇。係咩樣嘅？你撳頭先正32呢個樣咪話塞唔落嘅？OK， 呢一嚿係一個神奇嘅數字，
個樣好易記嘅，就係1後面零晒佢，即係好似啲咩1000啊、1萬啊嗰個款啦嚇。OK，呢個數咧就係你嘅負32。OK，咁當然你話嚇，明明我頭先咁樣正32嘅喎，我點記得呢個原來係負32嚟啊？嗱，呢個係一個神奇嘅數字嚟嘅。你試下當呢個係正32先啦。雖然正32係唔存在嘅，擺唔落噶嘛，係咪？但我照當佢係存在嘅先。如果當呢個正32，我試下將佢反轉，係咪咁樣樣啊？再加1啊，佢出翻自己㗎，見唔見啊？佢好恐怖㗎呢嚿嘢。OK， 點解呢？佢好得意㗎呢個數學嘅嘢。嗱，即係你當係咁啦嚇。佢呢個數咧，正32係唔即係咁啦。譬如正3就變負3，係咁樣反轉加1就變過嚟㗎嘛。呢個反轉加1變過去㗎嘛，係嘛？呢個好奇怪嘅數字就係負32啦。你當佢反轉加1咧，係會變翻到自己㗎。即係正32擺唔到㗎嚇，所以兜過去㗎。嗰啲但會變到自己嘅。OK， 咁所以咧呢個樣認一認佢係一出現嘅話，你小心啲，佢好可能就係最後尾一個擺得落嘅嗰個負數。OK， 咁所以咧你睇頭先呢個都係㗎，負8係點樣？1000，你見到呢個樣咧要醒少少啦，就可能係最後尾一個嘅嗰個負數成日都出現嘅。OK， 冇問題。好啦，咁咧首先我哋做熟少少嘢先。呢度填一填俾我最正嗰個 two's complement， 今次係 two's complement 係邊個？127係咪？01111111，正數最大莫過於此，啱啱？一定要正數字頭就係0字頭，跟住後面一晒佢咪最正咯，係咪？好啦，最負嘅負數我哋啱啱見識過啦，佢唔係對稱嘅，唔係去到-127，去到-128，而個樣咧，如果你背咗嘅話咧，就係1後面零晒佢，好唔 OK？好啦，跟住仲有少少補充，咁佢嗰個範圍係點咧？頭先我哋嘅範圍最大咧，就係2嘅 n 減1次方減1啊嘛，而家冇變嘅，俾8 bit 你最大都係2嘅 n 減1次方減1，即係2嘅7次方減1啊 ，sorry，2嘅7次方減1咁樣啦嚇 ，OK， 俾16 bit 你咧，最大都係2嘅15次方減1 ，OK， 因為你永遠都唔可以擺落去頭嗰 bit 嗰度嘛，你都係得15 bit 可以擺數啫嘛，係嘛？好啦，個問題就係負數啦，負數咧頭先 ones complement 咧就係對稱嘅，呢個 ones complement 嘅嗰個範圍 ，OK， 呢個 ones 嘅嗰個範圍係咪對稱噶嘛？正127就去到-127，負數啦，唔係 sorry，two's complement 啦，點啊？正數係冇分別嘅，都係2嘅 n 減1次方減1，但係負數咧，負數係咪對稱啊？唔對稱啊，唔好諗住負負呢嚿嘢啊嚇。今次係呢嚿嘢再可以負多一格，因為佢冇咗個負力，記唔記得？可以負多一格噶嘛？咁所以呢個係咩？呢個係冇電，呢個 OK。好啦，呢個係咩嚟㗎？好似好複雜，但係試下你拆開佢咧。負2嘅 n 減1次方加1減1，呢度啱啱好會冇咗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會變成負2嘅 n 減1次，呢個係佢最細嘅數，咁呢個咧你隨時隨地都要推斷到出嚟，咁所以咧最大咧就係2嘅7次方減1，最細係負2嘅7次 ，OK 呢個啦，最大係2嘅15次方減1，最細係負2嘅15次，咁樣 OK，咁啊唔難記嘅，你發覺咧佢最後尾嗰個數字咧總係2嘅某一個完整嘅次方嘅，頭先咪去到-128啊，呢度去到-8啊，都係2嘅次方嚟噶嘛，啱嘛？係好整齊嘅 ，OK， 好整齊嘅呢嚿嘢，咁所以就呢個係去到負幾多啊？負2嘅23次 ，OK， 呢個就去到正2嘅23次減1咁樣嘅，正數唔整齊，負數唔知點解 two's complement 最後尾個數字好整齊 ，OK get 啦嗬，咁咧 get 嘅話咧 ，OK 做少少嘢，幫我做 A， 做 E。做 C， 做 F， 嗱打橫做過去啊！嗱有啲其實係唔使做咁多次嘅，即係正數你知全部一樣樣噶嘛 ，OK？ 咁所以做 A、C、E、F 咁就啱噶啦。
OK， 好啦，第一件事 check 咗自己啲零字頭一字頭啱唔啱先。OK， 唔啱嘅話，你一定係做錯啲次序嘅。而家做21係點嘅咧？撳機啦，簡單啫嘛。10101咁樣完未啊？未，因為俾6B你啊嘛，有位剩就要補噶啦。OK， 好啦，Simon 條咧使唔使搞佢啊？唔使搞，都係同一個樣嘅咋。正數永遠同一個樣，照抄得唔得？冇分別嘅，正數冇分乜嘢㗎，其實一樣係等於㗎，得唔得 ？OK， 好，34又點咧？34咧撳完機6B係咪？無負整數可唔可以擺到6B啊？無負整數。可以記住，無負整數係淨係得只有正㗎，佢冇負數㗎，所以係可以用足6B㗎。係呢3套方法咧，佢就有正有負，有正有負，所以前面要擺個負號位，唔可以用足6B。OK， 分清楚嚇。咁所以咧34咧喺無負下低咧係可以仲擺得落嘅，6B OK 嘅，get 我。但係咧喺呢3套下低，因為要分正負嚇，你只要擺個零字頭先至係正數嘅。你有冇擺零字頭啊？冇，咁呢3套就叫 overflow， 日出錯誤。OK， 搞清楚個概念啦。呢個就係無負擺得落，呢啲就擺唔落啦，因為補唔到力，一定要補到零先得嘅。OK 好啦，我哋做依個題，依個題咧。負數嚟㗎嘛，咁當然唔可以擺無負整數啦，係咪？冇負數㗎嘛，我淨係得3套方法可以揀嘅啫。Sin magnitude 1 complement 2 complement。OK， 我哋試下一個 sin magnitude 先。咁咧，通常我嘅做法咧就會係撳機補0，呢個係正5。OK， 先揾咗個正5先，所有嘢由正數開始就係撳機補0啦。OK， 負5嘅 sin magnitude 係點嚟？反邊橛？反頭一邊啊嘛。OK， 咁所以呢個咧就1000101，呢個就負5。Sin magnitude ones complement 咧就係反晒啊嘛。嗱，好多同學會錯呢個位嘅問題係反晒邊嚿嘢啊？反晒個正5啊，定係反晒個 sin magnitude 啊？有啲同學攞呢嚿去反啊。喂，呢兩嚿嘅唔係相反啊嚇，係呢兩嚿先係相反啊。係正5反晒佢，我唔知點解會有啲人將呢個反晒變呢個嘅，以為 OK 錯㗎嚇。係正5就反轉，唔止係頭一筆，連後面都反轉呢個開始啊嘛。咁所以咧就係111010， OK。好啦，負5嘅 two's complement 咧就真係反晒之後加1嘅，咁所以呢個已經反晒啦。呢兩個係有關嘅，呢兩個有關嘅，呢兩個係冇關嘅。OK， 呢兩個有關嘅。好 one's complement 就係反晒 ，two's complement 反晒之後再加1，咁所以你呢嚿嘢加1咧就會變咗做呢嚿嘢喎。所以1111011呢個記唔記 ？OK， 好啦，自己 check 一次，負15啱唔啱？而家做得正15咧，我哋再做埋 last 一次嚇，就係1110，sorry 111100。喺前面呢個咧就係正15啦。sin magnitude 係反轉頭一邊，咁所以咧就1011111。one's complement 係反晒全部，連後面都反埋110000。two's complement 咧就係再反晒之後再加1，就係110001。你做完之後負數一定係一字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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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字頭㗎。你做完唔係一字頭，你一定有問題。啱唔 OK？ 我想問學校係咪都係咁做 ？OK 好。嗱，但我想講咧兩件事。第一件事，考試90%嘅時間都係考 two's complement。點解？因為計數機電腦都係用呢套，呢兩套有問題噶嘛，做唔到算術噶嘛，有兩種零咩正零負零噶嘛，根本都有問題嘅，係教育用嘅咋，等你知道點樣個演化過程。但係冇電腦會用呢兩套方法㗎，咁所以咧其實得個學字嘅，唔係話好常出現嘅嘢嚟嘅，但係你都要識。OK， 考試咧通常咧就考 two's complement 嘅。OK， 呢個第一件事。第二件事，你覺唔覺得好煩啊 ？two's complement 撳機補0揾正數，反轉變 ones， 再加1變 two's， 4個 step 啊嘛。OK， 有冇得快啲？有得快啲。點解？因為啱啱講咗啦，你個計數機就係 two's complement 噶嘛。你識得用個計數機，佢直接出到答案俾你嘅。OK， 好。點做咧？我做一次俾你睇，但係我要你 follow 我成個思維。你記住，而家我做咗條題目係正15係00111，負15 two's complement， 我唔睇 ones 嗰啲嘅，負15 two's complement 係咪呢個答案啊 ？OK， 負15嘅 two's 就係110001啊嘛。OK， 正15係咁樣，負15係咁樣，得唔得 ？OK， 咁我想你同我一齊去做一次計數機，咁咧做完正15，你會覺得我好低能嘅，但係唔好理，你聽住先，你就用同樣嘅方法就做到負15噶啦。OK， 我哋試一試先。首先咧，而家我就係講 two's complement 嚇，正15嘅 two's complement 喺呢嚿，負15嘅 two's complement 喺呢嚿，同意啊？15，當我撳機之後，變二進制係咁樣 ，OK？ 你咧其實係做緊啲乜嘢咧？當你揾正15嘅 two's complement 嘅時候，你係由第一條1開始抄到尾，呢度叫有嘢啊嘛 ，OK？ 呢度叫有嘢啊嘛，抄咗嚟啊嘛。咁但係其實佢俾6 bit 你喎，4 bit 唔夠喎，所以咧你就再補多2 bit 0字頭，嗰2 bit 係邊度嚟咧？其實喺呢度嚟嘅。
你個計數機其實隱藏咗啲零喺前面嘅，0000001111咁樣㗎，係咪 ？OK， 即係你都知計數機其實零字頭嗰啲唔 show 噶嘛。但係咧，所以咧，我哋就係第一條一開始抄到尾叫有嘢位，你起碼要有一條零喺前面。OK， 咁起碼要有嘛，冇嘅話我哋叫 overflow 嘛。OK， 但係你再有位剩喎，有6 bit 喎，再攞多條零，所以你攞就攞呢橛啊嘛，就係攞00111啊嘛。呢個就係你正15呢個答案，同意啊係咪 ？OK， 由第一條一開始抄到尾，前面攞埋前面嗰2條零。好啦，負15會點咧？負15咧，你撳計數機啊。負15你撳完之後咧，佢會出咗一撇嘢。呢撇嘢咧，你識睇就得㗎啦。OK， 頭先係由第一條一開始抄到尾，嗰個叫有嘢啊嘛。今次完全調轉，係第一條零開始抄到尾，呢度叫有嘢。OK， 但係因為佢負數啊嘛，你起碼要攞佢一條一，再有位剩就再攞多條一，呢個就係你嘅答案咯。乜110001咩你嘅答案咯？呢度咯，見唔見到啊？呢度啊嘛，明啊？所以咩意思咧？總之你如果撳負數撳入去 two's complement 嘅話，你咧起碼要攞晒呢一橛，再攞多一條一，起碼要俾5 bit 佢。你有6 bit 咧，就俾多條一佢；你有7 bit 俾多條一佢。你可以揞住前面啲一嘅，揞住呢度，揞住呢度都得，揞住呢度都得。但揞到呢度咧就唔得，因為佢負數唔可以冇一字頭。OK， 係咪明呢個意思嚇？咁所以如果我哋做，譬如頭先負5啊，你試下撳一次啊。而家你識唔識睇先？計數機，你計數機有10 bit 㗎，揞住4條一，呢個咪你嘅答案咯。111 011呢個咪你嘅答案咯，見唔見到啊？好啦，你幫我直接用計數機撳個負21呢一題，呢一題負21。睇唔睇到啊？答案係咩啊？10111係咪快好多啊？很開心係咪？連 program 都唔使 set，因為你個計數機就係 two's complement 嘅。問題你識唔識睇啫 ？OK， 你揞住4條一，呢個咪你嘅答案咯。好啦，負32咧，做埋佢啊，唔爭在啊。OK， 揞住4條一，仲合唔合格？攞晒啲零同埋攞咗一條一字頭啊嘛，所以 OK 咯，我哋記得啊嘛。負36咧，喂。咁就唔得啦，點解啊？當你揞住前面啲嘢嘅話咧，你冇咗個一字頭 ，OK？ 因為你起碼要由第一條零開始抄到尾，同埋起碼要一條一字頭嘅，你起碼要7 bit 噶啦 ，OK？ 8 bit 9 bit 都得，6 bit 就唔得，所以咧呢個就叫 overflow， 明唔明白？get 唔 get 到啊？OK，get 到啦。咁 get 到咧，呢個咧會快啲幫你做到 two's complement 嘅負數嘅 ，OK 啊？好啦，嗱，如果 OK 嘅話咧，我冇睇到。做啲簡單嘅嘢啦，再做多次啦，因為我好驚你哋會亂啊啲嘢。俾個負7嘅8 bit two's complement 我幾多？負7，揞住2條一，係咪就咁啊？111111001 好啦，又問另一個問題啊。負54佢起碼要幾多 bit？負54佢起碼要幾多 bit？ 係啦，你頂多咪揞住3條一，係咪？你唔可以揞住4條一5條或者5個位噶嘛，所以起碼你即係最多揞3 bit， 你起碼要7 bit，get 咯嗬？呢個得唔得先？呢個都跟到啊嘛，因為呢橛要晒，再起碼要1字頭，所以就起碼7 bit 啦。OK 嘅嗬，得唔得？呢個方法亦都可以話到俾你聽，究竟佢需要幾多 bit 嚟到買呢個 two's complement 嘅數字。記住你計數機係 two's complement 嚟嘅 ，OK？ 好啦，咁咧。跟住又嚟咯喎，呢度調轉啲人嚟問啊，我哋都要識，唔難嘅，唔難嘅。我下堂會同大家溫添嘅。好，嗱而家咧就條題目調轉咁問，就一件事。呢個係二進制嚟嘅，我當佢係無負整數咁睇，或者當佢 sin 名你條 one's complement、two's complement 咁睇，咁究竟佢係幾大？嗱，我想問邊套方法係有正有負㗎？呢3套啊嘛，啱唔啱？呢3套係有正有負嘅 ，OK？ 呢套方法就係得正數嘅啫，只有正嘅啫 ，OK？ 咁所以咧，你嘅答案咧呢度無論係乜即係咩1字頭0字頭都係要出正數㗎嚇。呢度應該要全部出正數㗎嚇 ，OK？ 但去到呢3套方法咧，你就應該要睇邊個位啊？點知佢正定負啊？睇第一個位啊嘛 ，OK？ 呢3套方法就睇啦，0字頭呢啲咧唔該呢度應該要出啲正數嘅，係咪？呢啲1字頭咧唔該呢啲位咧應該要出啲負數嚟嘅，同意啊嘛 ，OK？ 咁啊幫我做 part A 同 part C 啊，做到幾多得幾多先？有啲可能我未教嘅，唔緊要，試下諗諗計先。諗唔到計，我陣間會教幾條計俾你嘅。
難唔難啊？難唔難啊？OK 啊？我想講，如果係 ICT 啲數學最難就係呢啲噶咯喎，最難噶咯喎，可以。做 A 同 C。OK， 好啦，最緊要咧係清晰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呢度佢俾一紮咩零字頭嘅嘢我，咁其實我哋話呢4套方法零字頭即係正數啦，係咪？都係同一個數值啫嘛，係嘛？即係幾多？10 OK， 咁啊好簡單啦，即係1010啊嘛，你10咯咪即係 OK， 正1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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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分別㗎，唔好再去搞呢搞路啊，得唔得？冇分別㗎，呢個 B 都係同樣嘅做法嘅 OK。好啦，去到 C 啦 ，C 咧就危險啲啦，因為佢一字頭嘅。當佢一字頭嘅話咧，呢4套嘢咧的而且確佢有唔同嘅解釋嘅。喺無負整數下低，佢一字頭都好啦，佢正定負啊？都係正啊嘛。咁所以咧，你成嚿撳機睇佢正幾啦？佢就係正196，呢個做唔做到 ？OK， 正196。好啦 ，sin and magnitude 點樣去理解呢個數咧？係將佢斬件啊嘛。OK， 咁所以我就將佢拆開，一字頭代表住負，負幾多啊？你睇後面嗰句先知。OK， 咁所以咧撳機唔好撳前面，淨係撳後面，驚唔驚？OK， 咁所以咧我就睇睇佢喎，1000100，佢就話俾你聽呢個係68，即係負68啊！自己寫翻個負喺度啊，負喺頭 B 嗰度啊，負68，記住一字頭 sin magnitude ones 同埋 twos 一定係負乜乜負乜乜嘅，啱唔 OK？ 好啦，難度就嚟啦 ，ones complement， 你知道佢一字頭係負嚟嘅，問題係負幾咧？你好難直接好似頭先嗰啲撳機係撳得到喎，咁啊唔緊要嘅，有冇同我揾到方法出嚟啊？可以反轉佢嘛？冇錯 ，OK， 係就用翻我哋頭先反轉嗰招，因為我哋知道正變負負變正係點樣對稱法噶嘛。咦，嗰嚿嘢去咗邊啊？已經唔見咗啦。啊，唔係喺度 ，OK， 因為我哋知道咧，正3變負3，負3變正3，其實係對稱噶嘛。所以你將呢嚿嘢冚唪唥反轉晒佢，咁咧001110111呢嚿嘢睇下佢正幾，咁本身佢就係負幾，呢個方法計唔計先？都理解啊，咁所以咧就係0011111，咁所以咧呢個係59，所以呢個咧原本係負59，唔好寫漏個負字啊嚇。OK， 佢本身係負數嚟㗎，你反咗去變正數咋？呢個 OK 嗬？好 ，two's complement 啦，同樣嘅道理，我知道佢一字頭係負數，問題我唔知佢係負幾，咁點算咧？日正變負，負變正係對稱㗎嘛，我將成組數反轉，我哋反咗啦，再將佢加1，就會變成相應嗰個正數嘅，咁所以0會0111100。OK， 咁咧佢反完之後咧，呢一抽嘢就變咗60，咁即係本身係負60啦。嗱，你發覺 ones complement 同 two's complement 之間咧係差咗1格嘅啫，因為兩個好似嘅 ，OK 係褪咗少少位嘅啫嘛。呢個 OK 嗬。好啦，咁當然你最憎係 two's complement 啦，應該反轉加1變成正數 check 下幾多先知本身個負數係幾多噶嘛，係咪？呢個係正統嘅做法。有冇得快啲咧？又係有得快啲嘅，咁又係用你嘅計數機啦。嗱，問題係乜嘢咧？因為當你就咁撳呢一抽嘢落去嘅時候，譬如我當呢度啦，我就咁撳呢抽嘢落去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個計數機唔知道呢個嘢，我想將佢當成負數 two's complement 嚟解嘅，因為咧佢會前面塞啲零喺前面嘅，咁所以你撳出嚟咧就係 sin 呢個無負整數196嚟嘅。但係你計數機係識 two's complement 噶嘛，佢識呢套方法噶嘛，你點可以令到佢係知道我想要負60呢樣嘢咧 ？OK， 我就講樣嘢俾你聽啦。你留唔留意到啊？譬如頭先啊，我哋想撳個負3，俾4 bit 你就1101啊嘛，5 bit 咧就攞多條1咯，6 bit 咪咁樣咯，7 bit 咪咁，8 bit 咪咁，係咪？所以你發覺咧，其實負數前面多啲1係唔影響佢數值嘅。OK， 即係呢度咧多啲1係一樣嘅，啊呢度咧多啲0係冇分別噶嘛。所以其實正數前面補啲0係唔影響佢，呢個係人都知啦，係嘛？但係負數前面加啲1係唔影響佢嘅，喺 two's complement 下低，呢個理唔理解到啲先？OK， 即係呢度再加多條0，呢度再加多條1，都係正3同負3嚟嘅。OK， 好啦，咁所以譬如我想做 D 嗰題啦，
你點樣可以令到個計數機知道你想佢幫佢破解 two's complement 嘅呢個數值究竟係負幾咧？咁咧，你而家呢條題目就8 bit 啊嘛。我有一個好矛嘅方法就係前面加多2條1。點解？因為當你加多2條1喺前面咧，你就頂到個計數機有10 bit 噶嘛。頂到佢頭一個位咧係1字頭咧，佢就知道你想 check 佢個 two's complement 數值，就負1 2 1。你試下做呢個啊，負60啊，頭先你親手做噶嘛。你試下11，因為你本身有8 bit 啊嘛，你加多2條1喺前面，跟住再撳11000100咁樣，佢就話俾你聽呢個係負60嚟噶啦。OK， 點解啊？因為你頂到佢1字頭咧，頂到個計數機個第一個位啊係1字頭係盡嘅話，佢知道你又要負數噶啦。呢個明唔明啊？做咩啊？試下，咁你不如又試下 E 啊？你1字頭可以，你就好似啲其實唔係咁難理解啫。等於呢啲你前面加啲0，你覺得冇乜嘢噶嘛？負數 two's complement 前面加啲1冇乜嘢㗎，冇唔通㗎。OK， 淨係通知佢我要負數啊，唔好當佢係正數咁嘅理解啫。OK， 咁所以咧，你試下做個 E 嚟睇下，係啊，負1 2 8係咪啊？11001100。OK， 嗱，因為你呢條題目係8 bit 嘅，我俾多2條1字頭佢，先至撳呢一抽數落去，咁佢就會話俾我聽呢個係負52。呢個哦冇 OK。呢個咧係 two's complement 專用嘅，咁而 two's complement 基本上你考試9成9都係考緊呢套㗎啦。你用熟個計數機咧，佢乜都幫到你，10 bit 以內，超過10 bit 就唔得。OK？ 有冇難度啊？而家咁冇，所以咧你可能最憎呢個，但我最憎係呢個，因為 one's complement 計數機唔識做，你一定要反。OK？ 但係呢個就唔使反嚟反去咁樣嘅，直接計數機幫到你嘅。OK？ 咁啊，索性幫我做埋 F 同 G 啦。咁 F 同 G。記住係 two's complement 專享嘅優惠，